所識，我唔知道佢係點嘅。咁啊，而且咧有啲咧係睇你呢個啦，啫啫豬腸粉已經飽咗啦。哇！糯米雞。哇！雞煲喎，呢個勁啊！咁熱都雞煲188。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嚟到晏晝，而家5點鐘。我所在位置係荔灣路。嗱，如果講到荔灣路，可能有好多觀眾並不太熟悉。但係如果講到西華路咧，即使你未喺廣州住過，應該都聽講過。而且咧，我知道有好多觀眾咧亦嚟呢度找尋美食，不亦樂乎㗎。咁但係有個小問題咧，就係佢哋對呢邊嘅酒店不是太熟悉，因為好多觀眾留言，佢同我講住嗰啲酒店咧，我即係譬如對面嗰啲咁舊嘅咧，係不是太好嘅。影片我就嘗試一下，用我嘅經驗幫大家揾一下附近有咩酒店又或者餐廳可以推薦俾大家嘅。我講下地理位置先。嗱，呢度咧就係加油站，咁而行入去咧就係叫洲門。咁洲門咧有2個口嘅，一個喺呢度，一個喺中山八嗰度。咁行入去裏邊咧冇乜酒店嘅啫，唔好考慮啦。餐廳有幾間，但不多。近翻中山八嗰邊會多啲。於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你經過新大新呢個百貨商場咧，就會去到西華路㗎啦。咁我約咗老婆喺前邊等我嘅，但唔知點解仲未見到佢咯。越接近西華路，肯定就越嚟越多餐廳，越嚟越多美食啦。咁咧呢度就係我先頭所講嘅新大新。以前咧佢係一個商場。就喺前邊嘅啫，咁但係咧就做實體百貨咧就已經係冇乜得做㗎啦，咁所以咧佢哋好醒目啊，將啲地方租咗出去賣下呢啲雞仔餅啊、咖啡店啊，樓上咧仲有全日茶肆啊，樓下又有全日茶肆啊。呢條路咧，大家如果翻到嚟西華路嗰啲小食可能選擇未夠喎，唔夠食喎，乜可以過嚟呢度試下㗎？至於咧，老婆就喺前邊啦。依然唔係好喜歡食，咁但係有嘅喎。如果你真係喜歡食辣嘢咧，我推薦呢間起碼佢正經啲啊，真係啊。呢都有。咁隔離大家樂啦，前邊武林廚神啦，咁再往前行咧，好多人飲茶嘅。就已經係西華路㗎啦。於酒店方面咧，有幾個推薦嘅。第一，行前少少。就係麥當勞嗰個位置，就係呢一間酒店啦。呢間咧就其實都唔算舊，疫情嗰陣開嘅，258蚊。但係佢就唔係連鎖式嗰種嘅。咁但係地理位置咧好優越嘅，因為就喺呢度樓上嘅前邊嗰個麥當勞嗰度啊。咧喺佢隔離咧又有一個新開嘅漢庭，哇！呢個漢庭貴喎，293，不過應該係新開㗎。新開就乾淨啲、企理啲咯，293。再嚟，再行前啲，越嚟越近西華路，仲有全貴。咁全貴當然係貴啊，456蚊。咁我嘅建議係咧，如果你喺西華路住嘅話咧，揀翻呢條路呢幾間。第一，前邊麥當勞樓上有2個選擇，再遠啲就去到全貴，喺呢度揀好啦。有位觀眾講揀咗對面廣灣酒店。我話即係又唔好意思講下觀眾啦，因為嗰間我讀大學嗰陣已經喺度20幾年㗎啦。我其實都冇問題。仲唔識就我有責任嘅我冇好講啊嘛，係咪先？周圍行下先啦，不如。而家想食嘢啊？我哋依家咧就嚟呢度食晚飯，有冇得飲茶嘅夜晚黑？平時我哋飲茶飲得多，晚飯唔知有冇咧？咁佢都唔算新開啦，刺身啦即係唔係食嗰啲沙鮮味刺身喎？應該係農曆新年之前開嘅，就喺呢度上去。以前呢個位置咧就係、應該叫做洲記，係啦，好火爆喎即係新開茶樓真係不得了其實去到海珠區都係咁火爆呢一間。揾個位先睇下老婆醒唔醒目。醒目，佢揾到位啦。上到嚟餐廳，繼續講埋酒店先，再行前少少，就係呢個叫做怡致酒店。大家睇下啲名啊，因為官方咧冇要求佢
起咩名個永慶坊彩虹橋地鐵站店，其實同永慶坊冇乜聯繫嘅。即便係咁，我都會比較推薦呢個酒店。咁嗱，你係可以睇翻啦嚇。首先第一個咧，你可以揀，其實就係同我哋飲茶呢度同一棟樓㗎。蘭蒂斯智能酒店呢個係可以選擇嘅，大家睇下佢嗰啲房都幾光猛啊！咁啊，佢唔係嗰啲好大集團嗰啲連鎖，其實都可以啊！嗱，呢個咪麥當勞咯，就喺麥當勞隔離咯，好好記嘅啫。咁另外咧就先頭講個漢庭，漢庭咧亦都係新開嘅，非常方便嘅啫。嗱，呢度有圖片睇嘅，你撳入去。係咪？咁啊，漢庭之前我哋喺嗰個海南島都住過啦，平價之中咧表現不足。咁啊，仲有全季就梗係貴啦，大家都知道啦嚇。我哋去過深圳啊嗰啲咧，訂咗3日就喺漢庭嗰度。咁啊，最後咧就仲有怡致酒店咯。咁至於其他咧，嗱，我唔係講人哋唔好，只不過咧佢唔係連鎖式，我唔知道佢係點嘅。咁啊，而且咧有啲咧係睇呢個譬如話好似呢一個錦江之星，咁你睇見17年先裝修就知道，肯定係會舊啲㗎啦。同24年嗰啲比起身，即隨轉變，平有平到200蚊左右嘅，貴可能係400幾500蚊，咁啊睇你點樣選擇咯。酒店方面，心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有得咁多人飲茶，應該就唔會差。因為點解咧？即係廣州天氣熱得快啊！而家冷氣夠嘅地方就好㗎啦。我哋而家坐緊呢個位置係8蚊一位茶。窗邊卡座8蚊嚇，唔係窗邊卡座6蚊。點心方面咧就半價時段，依家係你揾啲排骨鳳爪、排骨拼鳳爪、燒賣、粥、皮蛋瘦肉粥、煎餃，咁啊正常啊，都係呢啲點心嚟㗎啦。但係就唔係話唔食得啊，又或者嗰啲好差嗰種㗎。咁啊，就最緊要有個地方坐下啫嘛。呢個得意喎，脆皮馬頭糕，糯米雞食啊！好啊！糯米雞。除咗點心以外咧，咁啊仲有小炒啦。咁啊呢個就係佢價格啦。我好中意佢呢一點啊嚇！你可以印得密麻麻一啲，但係最好咧就有圖片。就算冇圖片都好咧，你喺後邊寫幾錢咁就最好啦。仲有特價添，有鱸魚啊，酸菜鱸魚嚇，酸湯肥牛，咩都有喎。哇！嗱，我哋就做個假設，如果你翻嚟西華路遊玩，因為西華路呢條路上邊咧，佢哋主要係以餐廳為主。酒店其實並不多，酒店一定係揀翻先頭嗰間。咁你有2個選項，因為咧西華路咧分2頭嘅，一頭咧係近而家我哋所在嘅荔灣路，西華路嘅地鐵站就只有一個，就係而家叫彩虹橋地鐵站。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新聞早排啊？咁啊評選呢個中國最靚嘅地鐵站啊，好似就係呢個添啊！唔好講最啦嚇，最起碼Top 5啦，講靚嘅就係呢個，淨係個地鐵站都可以去影下睇下，佢嗰啲燈飾咧好唔同，與眾不同嘅。咁你喺呢度住酒店，一方面你可以行翻去荔灣路，喺我正前方呢邊過去嘅永慶坊啊，又或者係龍津路嗰個方向啦。咁另外一邊咧，你可以坐地鐵過去又得嘅，因為地鐵8號線好方便。咁啊，甚至乎你行去西華路找尋美食，食一個禮拜食唔晒啦，係嘛？裝修幾舒服啊，啲環境。呢度哦，牛肉丸，佢就唔係大粒嗰種4粒，而係細粒呢種，其實都唔細嘅。佢只不過碟大啫嘛。係咯，但係咁啊，呢個係賣緊28蚊，打完先14蚊啫喎，係嘛？即係你拋開價格嚟講，品質係灑流民噶嘛。14蚊。對得起呢個價錢咯。
二個點心啊送咗上嚟啦，就係呢個大蝦燒賣，呢個仲抵啊！原價25，打完折啊12蚊半，有4粒咁大粒，大粒嘅。哇！送大棵西蘭花。不過要放涼一下先啊嚇，地消費啊真平啊！咁啊你要睇邊樣嘢喺邊度平咯？譬如廣州咁啊飲茶平咯，我都去過深圳飲茶啦，大家都見過㗎啦嚇，嗰間算幾好㗎啦。我哋去嗰啲咩唔多店嘅，坐得又舒服。最緊要有得揀。係啦，咁佢完全競爭市場，跟住嗰度有一間，隔離有一間，貴得去邊啦？你要貴嘅有貴啊，要平有平，最緊要有得揀。咁你話想好啲都有㗎，係咪？係啊，你好似白堅鵝咁樣。係啊，白堅鵝咁樣。高喎，我整上嚟呢個時候咧，我睇見佢自己包嘅你睇。好似係啊手工包咁喎，即係起碼係肉嚟啦，唔係嗰啲打到好散咧，唔知混入咗啲乜嘢落去嗰種啊。平過你喺七仔食粒魚蛋咁啊㗎。真係七仔食魚蛋咁啊。唉，真係話。所以你啊，寧願喺呢度，你就俾多個茶位啫嘛。係糯米雞啊！都有張紙隔住蒸，哇！好熱啊！好熱，冇等一等先。食奶個一茶嚇幾好。特別係好多街坊㗎。同埋呢度真係好近地鐵站嘅優勢。其實煮飯㗎嘛。咁你如果係要去第啲地方嘅話，坐地鐵一陣就到啦，係嘛？煮咩飯啫？就係咁啦。由下晝啊，坐到晚黑啊，嘆冷氣都剩。就算咧，你要去翻，譬如話上一集咁，去順德今朝嗰度咁樣。又睇咗幾耐啦，簡單啦，我揀清暉園啊嚇，喺呢度清暉園咁當然你係坐地鐵㗎啦嚇，2個鐘頭不到，咁但係大家記住啊，我而家講緊嘅係順德㗎嚇，8號線去到昌崗，昌崗轉號線，其實就係去到廣州南站，係咪？嗱，你廣州南站咁啊過去一陣就到㗎啦。咁如果你係喺順德遊玩完，再坐翻地鐵過嚟，咁啊將呢個嶺南園林最好嗰兩個，我可以講係最好呢兩個就係赤腳子同埋味道又可以清暉園，一次過行晒。喺順德嗰邊清暉園嗰度，今朝都同大家講過有啲咩好酒店㗎啦，住2晚啊，玩到佢夠啦，食到夠啦，咁啊翻過嚟呢邊再食過，好香荷葉味啊嘛！老婆喺度拆解緊，佢有呢張紙咪會蒸到腍晒咯。糯米雞就係咁啦，靚嘅喎，有筍，呢個係筍嚟嘅。咁啊呢個雞肉有骨嘅雞肉，少量冬菇，好經典嘅做法，非常經典啦。喺度攤下茶，食個點心，今晚就唔使食㗎啦。呢啲係下午茶嚟嘅。下午茶食多晚嘅。哦，呢個糯米雞我中意，沙角啊！如果佢再加埋一個臘腸切片嘅，咁就完美啦。唔好要臘腸啊！冇沙角。我中意有臘腸嘅喎，好香荷葉味啊！個飯咧，呢個糯米呢部分都唔會話好濕嘅感覺啊！啊！呢間上嚟一段時間㗎啦，飲茶係唔錯嘅。唔係我哋成日去海珠區嘅。係，我哋成日去海珠區嗰兩間。但係其實荔灣都有。將嗰啲分店開咗過嚟呢邊。咁啊要啦。應該啦。因為海珠有時唔係好方便嘅。好咧，就到呢個啦，啫豬腸粉。飽喎。已經飽咗啦。糯米雞係飽。係個糯米雞真好食啊！好懷舊嗰種感覺啊！嗰啲我咧就最中意糯米雞，佢變咗糯米，唔會話太硬唔得嘅，但係咧又唔會話腍晒嗰種感覺，真係非常之好。至於咧呢個就豬腸粉啦。哇！豬腸粉食唔落啊！豬腸粉食唔落打包。糯米雞一食就飽到跟唔下身下。有葱，咁啊肯定係多油㗎啦，豬腸粉肯定係。我哋食過一啲油不是太多豬腸粉咧，其實不是太好食，就係要多油。煎過㗎啦，煎過。咁啊判別一個豬腸粉靚唔靚嘅，或者佢會唔會擺咗好耐咧，都 OK 啊嚇。
又唔係透明嗰種。好食啊，應該。佢嘅調味都好好喎，少少辣，唔多。呢度啊，仲靚過嗰間咩鬼嘢先？因為佢打字嘅。即係大家費事可能點名。佢唔係唔記得，佢係費事講人哋嘅名。個牛腩都幾好，唔會好韌到咬唔到嗰種。想瞓。追過咯。中埋單70蚊不到，老婆喺度講緊，如果佢隔離真嘅話，一人一份嘢，未必得啊。咁嘅咋？係啊，都30幾嘅佢都。佢哋餐廳非常之大，先頭我去揾洗手間嘅時候，一路行到盡頭，哇！嗰邊原來仲有好多座位嘅，但係就冇窗口咯。仲有廚師推介68蚊半打炸生蠔。大腸58，咁咧就係呢度斜坡上去會吃力啲咯。如果有輪椅人都可以推得到，都好細嘅。阿姨只不過要坐低慢慢坐咁解啫嘛。再嚟睇下工資啊，其實都唔係太差。差㗎啦，老實講。差㗎啦。係啊，因為咧其實一般都佢加埋，佢有咩考核？有考核有全勤㗎嘛。大概係4000到啦。有考核嘅意思就話佢唔會話代薄客人啊，一日坐喺度玩手機啊嗰啲㗎嘛。數嗰啲可能係啊，各種。嗰4000到。咁你全部加埋，咁如果全部加滿，咁你都有5000㗎噃。係。係嘛？即係佢係留翻咧。留翻700嚟啊，機動嘅。係啊，嗱你服務員3500，你唔使，你有手有腳做得㗎啦嘛。呢個全勤你就基本上其實攞㗎啦，係嘛？咁邊仲見到好多客人又食飯啊、飲茶各種，我見到嗰條腸粉幾貴大，早意思又食腸粉，不過今朝我先食個腸粉，我又食腸粉，好似未免太多。大家樂。係啊，大家樂。又一間又係飲茶嘅。武林廚神有一間啊，呢度仲有一間啊，喂！全天茶市惠品居，呢個就係武林廚神喺台面煲生滾粥，全部都係。呢個就再平啲㗎啦，可能。先頭講嗰個酒店咧，就係前邊麥當勞隔離有幾個年輕人行出去嗰度咧，咪就嗰度咪就係酒店咯。不過再往前行都唔使行好遠，就已經係西華路㗎啦。好方便嘅啦，咁中間你又會經過荃貴嘅喎，所以咧我建議係真係喺呢度揀翻酒店會好啲咯。如果你覺得想平價少少預算冇咁足嘅話，咁你咪揀呢個亞特蘭蒂斯咯，300蚊又近地鐵站，幾好㗎。錦江大家睇唔睇到呢個位置係咪？咁佢就附近最平嘅，但係亦都係最舊嘅。咁啊睇你點樣選擇啦。呢一辣咧就全部都係新啲嘅酒店啦，前邊怡之又喺前邊咯。個全季都喺嗰度嘅，就唔使話再行翻過去近流花湖嗰邊啊，好遠都唔使嘅。漢庭喺度，漢庭咪就喺呢度咯。佢新漢庭嚟㗎呢種。係啊。如果3.0啊，啲廁所又加熱，佢係軟件比較靚。硬件比較靚，嗰啲設施新啲。小遺憾就冇停車場咯。咁但係各位觀眾喺海外翻嚟，應該唔需要有停車場啊嘛。望到啲老友得閒飲茶，廣州人就係咁噶啦。廣州人咧一講嘢咧，下次食飯就唔講食飯嘅，得閒請食飯就係講得閒飲茶。咁就得㗎啦，最中意去茶樓坐、茶樓嘆，慢慢飲。先後咁樣喺我哋後邊嗰位客人咧，就遇到佢嘅朋友啦。坐下咁巧又遇到嘅，因為咧就叫做而家一個新嘅詞語啦，就叫做茶樓多過垃圾桶啦。大家睇下條路度有冇垃圾桶？我暫時未見到，係有嘅，但我未見到。咁我見到一個咯，先頭見到幾個茶樓啊，4個。要垃圾分類啊！咁梗係冇日本咁變態。係日本就好苛刻、好精準嘅。即係真係點樣咧？靠自覺嘅咋呢種嘢。我哋一般都會幫佢分下嘅，即係廚餘啊、可回收。我自己嚇，我係唔會嘅，我都唔怕講。你好心唔好講出嚟啦。
我係唔會嘅。又有麻雀打下啦，佢仲整到咁樣啊！嗱，佢將嗰啲放單車同埋人行咧呢條路啊分開咗啊！咁啊雖然啊都有部車擺喺度啊，但係你起碼唔會擺到滿行唔到啊，因為長者多啊，冇辦法㗎。仲有奶茶店啦、魚生啦，呢度附近咁鬼多嘢食嘅，咁啊係近西華路啊嘛。有壽司，有個乜嘢啊？水盤羊肉都有啊，台山粥啊，哇，好精準喎嚇！不過2樓都唔得啦嗱。但係2樓啊差好遠嘅，冇辦法。2樓唔得，地鋪好好。地鋪好啲。地鋪大多數都做得落去，睇得出有啲人氣啊！坐喺門口咁飲支汽水，廣州人就係咁嘅啦。係啊，其實我覺得咧，經濟所謂好嗰陣咧，都係咁嘅，你咪買好多嘢咯。咁你經濟好嗰陣，咪價又高翻嘅啫嘛，自然。即係30幾蚊。其實一樣，咪係啊。而家你8蚊杯，經濟好嗰陣32蚊杯，你揀啦。係啊，9個9都冇啊，4個幾啊。消費降級咯。係啊，咁但係好啊，飲餐茶百零蚊咯。係啊，但係如果經濟好嗰陣飲茶咪冇5折，都邊有5折啦？而家咪有5折，都就係咁啫嘛嚇。其實一樣，我覺得。其實啊，食咗先唔會貶值。係啦。你唔好驚佢貶值。冇錯。唔會貶值。食咗落肚就唔貶值㗎啦。對抗貶值最好嘅辦法就係食咗或者預先買咗。咁啊買咧，你買唔到咁多食咧，可以日日去食㗎嘛，係嘛？日日你都要食㗎嘛。對面有棋牌，棋牌即係咩咧？唔係真係捉棋嘅喎，大家搞清楚喎。其實就係麻雀館。哦，仲有前邊呢度仲有一個好旺嘅茶樓，朝頭早會再火爆啲嘅，夜晚就靜焗啲啦嚇。就係前邊嗰個。就附近出名算平㗎啦，呢個係佢外賣部嚟嘅，生肉包10蚊一籠，小籠包12蚊一籠，水魚靚雞99蚊，哇！呢間係附近最平嘅，啊仲擺埋隻雞喺門口添，招來客人啦，話俾客人聽嗱，我哋真材實料嘅，幾真材實料。咁同埋仲有呢個啊，大家睇下石磨啊。佢係磨嗰啲腸粉㗎，呢個好城區嘅感覺，同我喺香港去到元朗其實差唔多，又或者大埔嗰種感覺，咁啊嗰度會整潔啲咯，同埋香港啊，始終都就冇咁多啲電雞咁啊。其實餐廳如果你抽嗰啲電雞，其實都差唔多嗰種感覺嘅，真㗎係。其實點講咧，電雞呢樣嘢有辣有唔辣嘅，係。因為你。係真係好方便，好方便啊！我都開過一次，真係好爽。喺潮州嗰陣幾爽啊！嗰日唔知大家有冇睇嗰集影片啊？我一早起身，我趕住去香港啊！我要離開汕頭去香港啊！咁點辦咧？咁我都要食早餐，就算我唔拍嘢，我都要食早餐㗎。咁踩部電雞去嗰度食咗個早餐，再翻嚟，好爽嘅。咁但係就要穩陣啲開車啦嚇。我去過嗰度食竹升麵，呢間唔錯嚇，呢間唔錯嘅，大家有機會可以翻嚟試下。開咗好多酒店。好多啊！隔離又有一個酒店，行到路尾仲有一間，同埋嗰度仲有個茶餐廳，我之前都試過，唔差咯，唔好講好嚇，打躉啊各種都可以一試嘅，係咁嘅。咁啊之前咧有個觀眾喺我頻道留言，佢就話可能因為佢喺美國嘅。因為太多細節，我費事講人哋啦。想喺美國回流翻嚟廣州，因為佢爸爸媽媽喺廣州出世，咁啊綜合考慮可唔可以成行得到咧？因為咧，即係老人家始終都係喜歡喺廣州的生活咁樣，而且我估嘅咋嚇，咁你賺美金喺廣州使梗係好使啊，係嘛？又會有生活氣息，好似呢啲咁睇你喜唔喜歡？有人會覺得話：哎呀好亂啊，我唔中意。但係有人咧就係需要有呢種生活氣息，譬如我就係啦，我都試過同老婆去到嗰啲好安靜嘅城市，喺條街度行緊，都唔好話講外省啊、外市啊。就算你有南沙咧，其實唔多呢一種情景見得到嘅，
你想買隻雞蛋都要踩部電雞去，又或者揸車，咁唔係一個好好玩嘅事情嚟嘅。又或者我想食個可以翻嚟係啦，尤其如果你係好喜歡欣賞美食嘅話咧，廣州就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嘅。呢個幾乎係公認嘅。咧喺網上邊有好多外省人咧，對廣州好多嘢，或者對廣東好多嘢咧，可能佢經歷過唔係太好啦嚇，都唔係好認同。但係唯一美食呢方面咧，佢哋係冇乜可以挑剔嘅地方咯，因為選擇夠多。就算我哋梗係食翻粵菜啦，就算外省人喺度咧，其實佢哋當地自己家鄉嘅美食都有㗎。同化咗啦，俾我哋。係，同埋咧同化咗，佢哋咧都食得越嚟越淡口味。佢話翻去佢咁濃味食唔慣，係啊！而且咧，我哋廣州咧，因為天氣啊，到夏天嘅時候咧，又唔會係太熱，夜晚黑啊嚇，到冬天嘅時候咧，又唔會太凍，飲下茶餐，飲下奶茶咁咪同啲朋友傾下偈，幾開心。係啊，唔係我哋國內自己評定啊。好，人哋係講。你唔係話喂 GDP 啊 GDP 咁，你梗係北京上海。係啊 ，GDP 對普通人其實冇乜影響嘅啫，最多起多幾條地鐵嘅啫嘛。你要計第一嗰個生活成本，跟住生活成本、氣候、交通便利啊，同埋嗰啲醫院教育係啦。嗱，好似今日咁，我睇一個 post 啊，嗰啲人講喺深圳啊，深圳好多都好好啦嚇，但有兩樣嘢係唔夠省城好嘅，省城啊廣州醫療教育啊，其實省城咧就第二樣我唔知啊，但係醫療咧確實就真係好好嘅。個 post 咧佢講到啊，佢個身有啲其實唔係好嚴重嗰啲皮膚病嘅啫嘛，蕁麻疹係好煩，因為我曾經都試過好輕微嘅蕁麻疹。嗰陣做嘢好辛苦啊，咁樣即係壓力大啊，各種其實係好輕微嘅啫。咁咧，佢醫生開咗幾蚊雞藥都搽一搽咁啊好翻。係啊，咁啊廣州大把地方，佢話佢喺深圳醫極都醫唔好，真係笑死人。咪嗱你乜嘢？哦，即係月租，湖景閣、東風路、中山七，2200蚊啫喎。係啊。又有地鐵嚇，嗱你有啲3000零啊，有啲就已經係電梯啊各種。荔灣北路咪啱先我哋經過嗰度咯。佢有啲小區咧係已經裝咗電梯㗎啦。係，梗要有電梯先得啦。1000零，即係你翻到嚟你可以租啊，你話你有錢嘅咪買咯。我又反而覺得唔係好咩，因為佢有學位啊嘛，係咪？唔係咁計嘅。不過當然每個人嘅要求都唔同嘅。嗱你好似西華苑啊。200幾萬，200幾萬，74方，74平方，3721，47，3萬幾蚊一方。好唔好咧？就每個人都唔同，但係食咧就一定係多選擇。我唔夠膽講你一定會喜歡食，但係選擇夠多。即係咁嘅，你梗係唔夠就係話好似美國人哋嗰啲咁樣烤市嗰啲。係冇㗎嚇，內地好少嘅。以億為單位咯。係啊係啊。新村嗰啲。或者好偏遠咯，食下腸粉啊咁。專億億聲嗰啲就傻嘅，係咪？唔會啊，或者去番禺咯，番禺都有啲㗎。有番禺，因為你冇地鐵嘅咧。揸車咯。我今日見到呢部車幾次喎，呢部紅色 Tesla 藍牌嘅，我見到佢幾次咯喎，真係。係啊，有幾多部藍牌嘅 Tesla 仲要紅色？佢喺度兜嚟兜去，唔知做乜嘢。藍牌，大家睇見咧啲車牌咧，覺得可能唔係好熟悉，好奇怪。有啲係綠色嘅，有啲係藍色嘅。藍色咧即係燃油車，用油嗰啲咧。咁啊，綠色嘅咧就係新能源，即係用電嘅，即係 EV 卡。咁啊，嗰個大佬勁啊！佢最貴嗰陣買 Tesla 上藍牌，又嚟到西華路。西華路咧呢度有個好成日俾人詬病嘅地方咧，就係修路喎。前邊啊，我哋去過雍和嗰度咯。點解會咁咧？我同大家講啊，因為咧西華路係好有趣啊！一條路嘅兩邊咧係兩個唔同嘅區嚟㗎。咁佢哋先後唔同順序去申請費用，咁啊先後唔同順序去開工。咁所以咧一邊修路一邊唔修，有兩個工程隊嚟做嘅。咁咪所以咪導致到呢種情況咯。唔知而家修好路未咧？修好啦。
講下具體位置，一直往前行西華路就係、行到路尾就係我哋經常講嘅人民路。咁人民路咧就會有好多騎樓。人民路咧，即係我之前講過話，阿英女王嚟到廣州訪問嘅時候咧，都話要去人民路睇，因為嗰度有好多騎樓啊。佢想睇騎樓，將鏡頭往右轉呢度過去咧，就係康王路。咁啊一路去咧，就可以去得到上下九步行街，不過最好唔好行啦。咁啊，中間你會經過陳家祠地鐵站嘅。而家西華路又規範咗，之前咧喺呢條路啊，好多人擺檔喺度做啲燒烤，有好有唔好啦。打交啊！係啦，其實佢哋唔打交係一啲問題都冇嘅，一打交就唔得啦。咁啊，佢收掣啦。阿領導就話不能夠咁樣做，冇得擺，咁咪衰咯，係咪先？即係只要喺個有一個度，唔好過咗。咁咧，領導都唔會話趕盡殺絕噶嘛，係嘛？有咗佢哋咧，仲吸客仲好啦。但係搶地盤打交咁冇得傾，係啊。就算啦，嗰啲交固定租金嘅商戶啊，其實都唔係話勁介意嘅，因為有佢哋咧，仲多咗人氣，唔係一件壞事嚟㗎。咁但係打交咯，咁啊唔好意思啊，大家都唔使做。所以咧，大家見到啊，全部唔見晒嘅。如果要開工嘅咧，開始有嘅咧，佢哋已經開始出現嘅啦。嗱，前邊有部警車擺咗喺度，咁邊個仲夠膽搞咧？丹西路開咗間分店喎，呢幾日新開嘅，即係公司樓下永昌，好食㗎，同埋好平㗎，好平好抵食㗎。呢個涼茶鋪咧，我哋偶爾都會買下㗎。呢個黎恩涼茶做咗好多年㗎啦。飲得過㗎，你翻到廣州咧，有時熱氣啊，你唔使一定要飲最苦嗰啲㗎嘛，你飲啲五花茶嗰啲咪得咯，飲唔壞嘅。哇，蛋糕咁好賣啊！仲有啲麵包。屋企仲有麵包，早幾日喺 Sam's Club 買咗。嗱，呢個雞仔餅係16蚊8雞仔餅，真係合桃酥13蚊8一斤嘅，咪冇乜人嘅又會，冇晒人嘅點解會？平時好火爆喎，坐晒出門口喎。整路啊！係啊，整路。啲人話日喺度話整路搞到你。而家整好咗啦。整好咗啦咩？整好啦，咁仲唔係整好啊？爭畫線啫嘛，畫埋條線咪得咯。佢夜晚黑嚟畫線咯。係啊，嗰啲瀝青路係大塵㗎，唔再逐間推薦啦。大家喜歡邊間就入去邊間。中意魚蛋粉，中意姐煲啊姐煲，你中意麻辣燙都冇問題嘅。前邊又有。咁啊，樣樣你都可以試下。斜對面又係腸粉，都講到好多次㗎啦。同埋咧，多咗好多新嘅鋪頭啊！嗰啲糖水店啊，都多咗好多。羊肉粉嗰度有，門口咧就聞到好香嗰啲麻辣燙味。前邊仲有漁夫飯店，我聽應該知道係食海鮮啦吧？呢度仲喺度切緊羊肉添，呢啲羊肉嚟㗎，講清楚。聽個唔大，上座率都好高喎，炸餅18蚊4隻，和味田螺12蚊一份喎，勁喎！下次試下呢間新開，行一路一陣又一間，一陣又一間。餐飲業喺廣州係即係都會有被淘汰嘅。有，肯定有，冇可能冇嘅。淘汰率好都幾高，但係應該生存得到落嚟嘅就係唔錯咯。呢一間咁疫情嗰陣開到依家，一路都仲有得做住嘅，可以試下。究竟啲樓價呢排有冇平咗咧？因為成日企穩咧，全部企到幾硬淨。3萬幾蚊一方啦。3萬幾蚊。老人家首選。28方咋？28平方。呢啲啊平，獨棟嘅，佢可能仲要裝修埋。獨棟啊！120方係實用面積。係。咁你呢個係成棟樓 house 嗰種。係啊，2萬零。仲有咧，文昌南路獨棟私房，248萬。6000蚊啦。幾層樓啊？佢係會有。咪應該已經係裝修好晒㗎。哇！一家幾口住晒喺裏邊，樂有融融咁啊！而家嗰啲排水啊、排污啊唔似以前啊，嗰啲舊嘅路咧係會水浸啊。以前我講，依家就好少，除非好勁嘅雨咯。咁都唔可以講就完全冇嘅。珠江新城都會水浸啦，我都見過啦。
但係即係冇以前咁頻密咯。駕校以前係學學車嘅，終於招租啦。食外省菜嘅一條街啦，除咗呢個啫啫煲以外咧，全部都係外省菜嚟。豬腰呢度啊，啫啫煲啊，煲仔飯唔係啫啫煲，16蚊8煲仔飯喎。番禺豬雜粥喎。哦，番禺豬雜粥呢個唔係外省菜，係有竹升麵嘅。嗰個靚仔咧，社交媒體見到佢，人哋話啊咁樣韌法，一定係好好食嘅啲麵就喺斜對面嗰度啦。你唔中意啊，唔可以話代表抹殺晒所有觀眾的選擇嘅。呢兩間咧魚生啊，開咗好耐㗎啦。咁我覺得咋，我就唔食嘅。但係總會有觀眾喜歡食咁啊！我覺得咧，如果你喜歡食嘅咧，呢兩間應該係唔需要開咗咁耐啦。咩風浪都見過晒㗎啦。係食品安全方面有問題嘅話，我諗佢都好麻煩啦嚇。但係開咗咁耐咯，應該係可以。呢兩個魚生我哋唔食啫。如果有觀眾想食，有觀眾問過話，想食啲淡水魚魚生邊度好？我就覺得呢兩間應該係幾好。呢種嘢咧，佢本身都係啊，悉隨尊便，你喜歡食咩食咩。睇你個體質㗎。我唔中意食豬腳薑，個老婆好中意食，咁咪揾啲豬腳薑靚嘅啦，就喺前邊呢度。執咗啦嘛，豬腳薑呢度啊，冇咗喎。開啫嘛。休息站啊，回鄉祭祖可能係。因為睇個老細唔似係等錢使嗰種人嚟嘅，係啊，就係呢一間，唔係執笠嘅。我睇佢咁樣關門法，如果係執笠嘅話，會黐住張紙喺度嘅。仲有外省菜，常德米粉呢邊黑人似乎少啲喎。斬料應該好啊！靚女一買完就即食啦。因為好少人去市場買㗎嘛，佢開檔喺度其實幾好嘅。係啊，醒目。醒目啊！冇錯。其他遊客未必識得入去，好似我哋咁樣嗰度買㗎嘛，係嘛？醒目。真係咁多人㗎啦！榴蓮糖水啊食過，其實我哋想食糖水嘅，不過咁樣都係不必啦。下次人少啲嚟試下。哦，食麵，劉福記啊，西關劉福記係嘛？米芝蓮嘅喎又係餅鋪。嗱，睇住嗰陣疫情咧，阿老闆娘話睇住嗰一晚，因為佢哋做餅咧夜晚黑做噶嘛。咁啊，突然間疫情要封路，即係喺嗰啲水馬嗰種啊。佢話快快脆脆賣得一個就算一個，賣唔晒攞去送俾啲阿婆食。啲阿婆喺屋企即係獨居老人啊，都好啊。咁做咗好多年㗎啦，嗰個包大到非常嘅，3蚊半一大個。記住佢啊，榮興餅屋。咁啊呢一行咁多間咧，我哋食過呢個，同埋仲有隔離，你估唔到啊，反而係呢一個一豐。嗱，睇上去好似嗰啲茶餐廳咁樣。我最記得嗰一次咧，我哋喺裏邊食嗰個鰻魚飯啊，食下咧，坐喺我哋後邊咧就係新加坡的觀眾。咁我哋當時咧都將信將疑啊，究竟好唔好食咧？食完之後咧，新加坡觀眾都話：都幾好喎！你記唔記得嗰個一豐食鰻魚飯啊？麻麻地啊！麻麻地啊！我覺得幾好喎，佢鰻魚。你食得好嘢多啫，我覺得幾好，正常表現啦。普通啦。係啊。比佢好食嘅都有好多嘅。睇到嗰度咁多人排隊，就係整個西華路咧幾間排隊王之一嘅，就係嗰個煎包啊，生煎包啊，嗱。睇唔睇到？佢咧隔離嗰啲鋪咧，全部都要開燈嘅，佢唔使開燈嘅，唔使開燈咧，因為有人幫佢賣廣告啊，喺門口排隊啊，就係嗰度啦，冇位坐嘅，有位坐但係得2張台嘅，就係嗰度咁樣排法嚟嘅，大旺晒隔離嗰啲賣奶茶嘅鋪頭，佢啊，係啊，以前都冇咁多奶茶鋪嘅。有一間黑糖珍珠，咁多間奶茶鋪咧，其實我飲過呢間周容記，
係唔錯嘅，性價比唔高，非常之低，但係咧就冇咁多嘅加落去嘅嘢啦嚇。檸檬去濕茶有機會可以一試下，因為你睇見佢做咁樣，其實冇咩加落去嘅，但係就性價比唔高啦。去嚟斜對面，大家見唔見到？之前咧我哋去德政路咧，咪食嗰個白搭果嗰個芒果冰，好好食嘅。呢個就係另外一間分店嚟嘅。係啊係啊。係嘛？白搭果，但係好飽，我今日唔好啦，我而家飽到非常。我仲可以試。咁去食啦嚇，我食少少，你食多啲。哇！佢好大喎。好大份㗎。係啊。係啊。個雙耳都係唔食，好好食㗎，份量又大。係啊，真係食到你啊！再凍啲先啦。係，再熱啲先，唔係再凍啲先。連我哋呢啲咧咁奄尖、咁揀飲擇食，又話辣啲又唔食咧，都有咁多選擇啦。再嚟煎餃呢度，成城煎餃，有幾個靚女喺度排緊隊嗰度咧，好好食嘅。我哋先由嗰個打包，唔使再煎餃俾個女啦。不過你話嗱，我哋啱先埋單幾錢啊？69蚊咯。69蚊，仲要3個人食。係啊，3個人食。一人20蚊。20蚊，20蚊啦。仲要我哋嗰個位啊，茶位貴啲㗎啦。係啊。不過都係貴咗4蚊雞咁大把嘅啫，唔係一個4蚊，係總共貴咗4蚊嘅，有嘅。呢度就係成城煎餃啊！佢哋嗰啲煎餃咧係叫冰花餃啊，即係有啲個層底咧係脆啲嘅，有機會翻嚟試下。雖然係連鎖，但係其實都幾好嘅，奇美早餐仲勁，12蚊一份魚蛋粉。海南椰子特產店係真係現場開椰子啊，13蚊一個。最後都可以講係最後嘅，就係推薦埋呢一間。呢一間咧就係食炒牛河嘅，有機會我朝頭早過嚟試下。要等阿師傅心情靚先得嚇。炒牛河，我哋試過嚟過一次，阿老闆話師傅放咗假，咁冇辦法啦，早啲嚟佢叫。仔蒸飯都幾好喎，睇住佢開，睇住佢旺咯喎，真材實料嘛。後仲有對面飲茶，大家記住啦，嗰度叫做咩風啊？登峰海鮮酒家，好易記嘅，行到嚟。係2樓嗰度。上去2樓嗰度。基本上冇位啊，你要早啲去。係啊，早啲嚟啫。好多街坊。係啦，當地人飲茶，附近嗰啲啊叔叔阿姨飲茶最愛嘅地方。你去到咧，千祈唔好坐咗人哋個位喎。我哋試過一次上去揾唔到位，見到一個位正啊，坐嗰度咧，跟住咧阿老細定唔知係熟客啦嚇，就走過嚟話呢個位唔坐得嘅咁樣，好搞笑喎！喺嗰度上去行到嚟光復路交界咧，咁啊基本上就已經係美食推薦結束㗎啦。前面都仲有食下瀨粉咁，不過就行得遠啲咯，喺前邊行過去。咁啊，睇你點樣選擇啦嚇，仲有啦，冇錯啦。其實我就想講呢個心點盛宴就係我哋先頭咧去飲茶嗰度咯，分店嚟嘅。再唔係夜晚黑，你又可以喺度宵夜大排檔。哇，雞煲啊，呢個勁啊，咁熱到雞煲188。炭爐雞煲啊，喺戶外咁食咧，天氣熱就有啲吃力嚇，天氣凍就冇位咯。路上咧又會有啲貓咪俾你玩啦，呢隻喺度瞓緊覺嘅，人哋瞓緊覺啊，佢瞓得真舒服喎。佢真係講埋具體位置，一直往前行轉左咧，其實就係市一人民醫院；轉右咧就係西門口地鐵站。係啊，所以其實一樣嘢咧，你話生活其實係廣州好嘅，啲醫院周圍都係，間間都係靚醫院嚟。係啊，市一醫院清朝嗰陣就有咯噃。嗰啲醫術好勁㗎。何講嘅意思係點咧？因為佢臨床經驗夠多啊，佢睇過好多病人㗎啦嘛，咩奇離古怪佢都見過，佢一睇就知道，一睇個檢查嘅，一知咩事啊，就唔使慢慢諗啊，慢慢又揭下書啊，唔使嘅。臨床經驗係好緊要，對於醫術，除非嗰啲好撩楞嗰啲病，咁啊另當別論啦。每個小區都有啲大啲嘅。係，附近都係，因為廣州老人家多。係啊。好多科目咧喺
即係譬如話心臟科咁、心胸肺科咁呢啲科目咧，喺中國內地全部專業都係唔係第一就第二，眼科係全國第一，全部都係東啊！南亞洲啊，直情係好勁。亞洲啊，唔敢講啦嚇。譬如眼科咁，成日叫大家去歐莊嗰度驗眼咁。係啊，亞洲係啊，腫瘤科你唔知啊。咁啊，仲有譬如話腫瘤科醫院咁，嗰個人講笑，我今日睇個 post，佢話身邊有朋友話醫翻好腫瘤嘅，全部都係中山醫㗎啦，咁嘅講到啊。嗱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我哋係時候翻去啦，下集見，拜拜。有機會你話翻嚟定居咧，又可能要從長計議啦。但係如果你話翻嚟吃喝玩樂嘅咧，除非你去到好遠嗰啲東圃啊嗰啲外省人菜咯，如果唔係喺老城區1號線周邊呢幾個地鐵站咧，唔會差得去邊嘅。我哋都未食過啊，我哋講幾間啊，前邊有一間。係啊，好啦，結束啦，拜拜。行過呢度咧，仲有個西門口美食地圖，嗱係咪有城城煎餃啊？都咪西環路咯。呢度係西門口廣場，咁梗係寫翻佢附近嗰幾間嘅。我睇下佢寫天寶食坊咯，生煎咯，我哋啱先經過啦。可以啊，魚蛋粉咯，係咪鮮奶啦？有啊。係咯，都可以啊，佢講。係啊，佢就冇寫真真咯。太遠得。唔係啊，附近仲有光孝寺真嘅啦，去到多倫多就已經係真嘅啦。最後咧，仲有加拿大咖啡。點解知道係加拿大咧？因為關稅所以知。係關稅嗰時啊，原來先至知道話呢個牌子係加拿大。係啊，其實唔係你睇個楓葉知㗎啦。跟住咧，佢話咧加拿大又話以後嗰啲美式咖啡唔可以叫美式，佢要叫加拿大咖啡。哦。咁樣嚟嘅。係。我哋都係後間呢排先知。但係好多嘅周街真係。幾好飲㗎，我飲過，不過唔平咯。同埋咧，星巴克都執咗啲啊，天環執咗啊，居然。係咩？係啊。天環星巴克執咗咩？係啊。好似話好市貴租啊。寧願開喺度啦。